伊戰爭持續，受到地緣政治同埋中東局勢惡化影響，近年唔少資金除咗投資黃金市場，外國投資者亦都狂炒日本樓。咁所以咧，日本咧已經徹徹底底咧係成為咗海外資金啦，其實係極其相對穩定安全嘅一個避風港噶啦。都係睇翻數據啦，去年呢一個最新數據出爐，外資嘅投資係增長咗4倍嘅，咁即係比起上一年達到呢個6330億日元。瘋搶背後，當地數據亦都反映現實。日本全國地價平均上升2.8%，創咗32年嚟嘅新高。相比之下，香港中環甲級寫字樓空置率 keep 住超過1成，東京辦公室降至2.1%嘅空置率，剛性需求加劇。雖然高市早苗之前暗示介入台海危機，令到去日本旅行嘅中國人大跌，但係仍然無阻海外資金進軍日本。張明珠就話，近年大金額物業嘅查詢同埋成交都不斷增加。比起去年呢，我諗查詢都有增加到60%，都係一啲比較大金額嘅類型物業嚟嘅。一般嚟講，譬如話大阪都係2-3億至5億一啲全棟物業類型嘅投資永久業權。咁如果再去進階啲呢，就係大概係 around 10至20億內嘅物業全棟，一啲商廈收租已經係連租約，或者係一啲酒店類型嘅查詢呢，全棟類型大金額喺依2年呢，其實嗰個成交 around 5億樓下係非常之集中嘅，咁比舊年其實多咗4成左右。佢又透露，有唔少基金公司揾佢哋做慢工足進入日本市場。咁我哋其實最近都收到好多唔同嘅基金公司嘅查詢，台灣啦，台灣其實呢幾年 keep 住都有嘅。咁今年嚟講，除咗台灣、新加坡之外，其實澳洲同埋印度嘅基金公司，其實佢哋都好 focus 東京同埋大阪，係 around 一啲100億嘅物業，都係物色緊一啲大型嘅酒店咯。咁一啲比較核心嘅位置，東京、大阪以酒店類型嘅物業，啱啱過去呢幾個月有2-3間公司已經係東京有4棟物業。每棟物業都係大概係6億至8億，咁一部分係 cash buy， 一部分係揾日本銀行做 mortgage 嘅咯。目前日元仍然低水，佢都預言今年日本樓最少有5%嘅升幅。